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啫喱學煮，我係啫喱。咁啫喱今日呢，同樣都係啦，用最簡單嘅食材、最少嘅調味料、最快嘅方法去煮好呢一道餸嘅。咁而家我哋就處理咗西蘭花先，臘腸一陣先搞佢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就會剪咗啲西蘭花先啦。咁西蘭花呢，我哋屋企就係非常之咁中意食嘅，因為佢係好有益啦，佢又有預防癌症啦、抗衰老啦、預防過敏啦、降血脂啦、增加免疫力啦，咁即係都功效都好非常之咁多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屋企係非常之咁中意食西蘭花，同埋我囡囡係非常之中意食西蘭花嘅。咁我成日都會煮啦。咁我亦都有非常之多嘅西蘭花嘅菜譜啦。咁啊，得閒我都會逐樣咁樣拍片同大家分享啦。咁或者各位有冇啲西蘭花嘅新食法啊，或者點樣西蘭花嘅煮法啊，咁樣可以喺下邊留言話聲俾我知啊。咁我都嘗試多幾種西蘭花嘅煮法，咁我就唔使咁悶啊嘛，成日嚟嚟去去都係嗰幾種。而家咧西蘭花咧，我就會將佢浸一浸鹽水先嘅，因為都驚西蘭花有蟲啦。咁我哋就通常我會落3-4個茶羹嘅鹽啦，咁就落啲鹽，落啲水落去浸一浸佢嘅。之後呢，咁我哋要擺埋一邊啦。我正常會浸去3個字，即係15分鐘啦。咁我哋而家擺去埋一邊浸一浸先。西蘭花浸緊嘅時候啦，咁我哋呢就開始整呢2條臘腸啦。咁通常呢，我覺得臘腸都係比較污糟，因為佢臘嘅時候呢，唔知會唔會有啲塵黐咗喺面嗰度嘅。咁我通常呢就會俾啲滾水去浸一浸佢，淥一淥佢。咁就第一就整走咗啲塵啦，第二個呢就殺一殺啲細菌啦咁樣嘅。我哋而家呢就俾啲滾水落去浸一浸佢先。用滾水浸咗大概10分鐘到啦條臘腸，咁就基本呢啲塵呢咁樣揚下去呢都會甩㗎啦。我哋而家夾起佢，準備切咗佢先。臘腸浸完滾水之後呢，咁就洗乾淨埋啦。而家我哋就要將佢切成一片片㗎啦。臘腸切到咁樣一片片啦，我哋就擺去埋一邊備用先。西蘭花已經浸咗半個鐘之後呢，咁我哋就要洗乾淨佢啦。我哋而家將佢洗乾淨咗先。所需嘅材料呢，我哋都準備好晒啦。咁我哋而家即刻開始煮啊！我哋煲滾咗1鑊水先，跟住呢，我哋會喺水入邊呢加1茶匙嘅鹽啦，1茶匙嘅糖啦。跟住呢，我哋會將西蘭花倒落去飛水嘅。西蘭花飛水已經飛咗2分鐘啦，咁就已經可以拔起佢㗎啦。咁我哋而家拔起啲西蘭花先。我哋用個中大火燒熱隻鑊先，跟住落啲油落去。落少少油就夠㗎啦，咁我哋順便咧就將啲薑片擺埋落去啦，等佢爆一爆香啲薑片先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爆一爆啲薑片先啦，聞到好香嘅薑片香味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啲臘腸落去啦。咁我哋會炒一炒啲臘腸先啦。炒香咗啲臘腸先嘅，同埋係咯，炒熟咗臘腸先嘅，其實係。我哋用個中大火炒香咗啲臘腸先。我哋要聞到好香嘅臘腸香味先至落西蘭花嘅，因為啲西蘭花已經飛水嗰時已經係熟咗㗎啦。好啦，睇到啲臘腸有少少焦面啦，咁我哋就落西蘭花啦。
西蘭花就可以回鑊啦。咁我哋俾翻啲咁多水落去啦。等個餸唔好咁乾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會收翻個中細火。我會落翻1/4茶匙嘅雞粉落去啦，調一調啲鮮味嘅。咁就唔使再落鹽同埋糖啊、剩啊嗰啲噶啦，因為飛水嘅時候呢，西蘭花係已經落咗鹽同埋糖噶啦。好，睇到啲水呢就已經收乾晒啦，咁我哋就係時候拔起佢噶啦。咁我哋熄咗個火先啦。西蘭花炒臘腸就已經出咗嚟啦。咁各位觀眾，如果鍾意我呢條片嘅話呢，麻煩你哋俾個 like 我啊，同埋呢 share 呢條片同身邊嘅朋友一齊分享啊。仲有，最緊要嘅梗係訂閱我啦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拜拜。